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anice。今次我哋嚟到荃灣嘅壽司郎，呢間分店最近裝修成為水怪主題，相信大家都仲記得上年有一段時間，大家好瘋狂咁樣食壽司郎，就係想儲齊我推的孩子嘅立牌。冇諗過壽司郎今次竟然同水怪聯成。上年年尾，我哋去又一城睇大型水怪雪山，當時有個好受歡迎嘅求籤活動，最後求到呢兩隻水怪公仔。今次呢，我哋帶咗呢隻水怪嚟打卡。我哋先點咗個炸雞，每一碟雞呢都有附一張水怪嘅紙牌仔。本身我仲以為係貼紙，結果摸落去發現只係一張普通過咗膠嘅卡紙仔。碟嘅側邊呢就攝咗個水怪掛飾，一隻水怪，好似話佢個面珠燈會越撳越紅。呢個炸雞唔錯，雞嘅表皮炸到脆卜卜，但係咬落去唔會成口油，肉質好鮮嫩，都非常之多汁。跟住我哋點嘅係炸三文魚扒配塔塔醬，塊扒超大塊，佢炸到非常之脆，肉質唔會好乾柴。下一個係炸蘑菇海苔包配芝士醬，本身諗住夾起成個塞落口，但係發現好似有啲難度，因為呢其實佢都幾熱，所以都係咬咗個蘑菇先。蘑菇比較乾，皮同埋蘑菇係徹底分離。下一碟係檸檬鹽味鷹鯛，啲肉好柴，而且喺我哋食嘅時候拉到好大條筋出嚟。之後我哋轉一轉，試下呢個特性紅楚蟹腳，非常之多肉，而且好鮮甜，配埋上面啲蟹膏，一啖塞落口真係超正。至於牛方面，就梗係要點呢個慢烤黑毛和牛嚟試下，肉質好柔軟，而且牛味好香濃。但係之後我哋隔咗一個禮拜再嚟，就已經變咗做 A5 黑毛和牛西冷。雖然呢係入口即溶，但係個香味反而冇咁出。另外，我哋都點咗呢個22蚊嘅香蔥三味嚟試下，上面擠咗啲特製嘅微辣醬汁、蛋黃醬，同埋擺咗啲炸香蔥。三文魚腩好肥美，而我就最中意呢個赤蝦，非常之鮮甜。而呢個魷魚呢，都非常之有咬口，唔會好韌。呢個辣沙拌麵真係超級辣，佢一碗麵呢，真係有好多汁俾你撈，啲麵都好掛汁。仲有2粒細雲吞。入邊個餡有隻蝦，因為蝦到啲汁，所以都好辣。之後推出嘅壽喜燒牛肉拌烏冬會啱我口味多啲，啲壽喜燒汁超香超多，牛肉嘅份量都唔算少，咬落去好腍。最後同大家推介下甜品，我就好中意食呢個港式奶茶味嘅卡塔拉娜，佢好還原港式奶茶嘅味道，非常之好食。呢個同水怪聯成嘅薄荷雪糕蛋糕就唔得啦，好似食緊牙膏咁，一啲都唔好食。同樣啦，佢都有個紙牌仔喺上面，我哋係抽中咗粉紅色呢一款嘅橡筋頭飾。最後我哋講埋呢個同水怪聯成嘅巴菲，最上面嗰球係海鹽雪糕，隔籬有啲白桃都算甜，中間仲有啲波子汽水味啫喱同埋忌廉。將佢哋4樣嘢分開嚟食呢，唔係好夾。咁第一次呢，我就抽中咗呢個成個僵屍咁嘅水怪。雖然佢美其名話係掛件，但其實佢掛唔到喺嗰隻杯上面。而第二次嚟嗰陣呢，好彩咁抽中咗另一款。好似差唔多咁嘅。至於個隱藏版呢，冇乜興趣，所以就唔再特登去食啦。其實呢幾張卡都幾靚，值得收藏。另外，我仲加錢換咗個旅行收納袋。依家嚟到5月，估唔到壽司郎咁快又同另一個動漫聯成，就係排球少年啦。咁今次喺贈品方面，因為款式非常之多，所以都唔使旨意儲得齊。咁第一樣呢，我哋就點咗呢個搖搖脆薯條先。喺雪色粉方面，得一種口味嘅啫，就係蒜香忌廉味。我覺得呢個口味唔錯，而且佢嘅薯條炸得非常之脆。點呢個薯條呢，就會送盲抽卡，總共係有11款卡，分2期出唔同款。我哋今次抽中呢一款係一張雙面嘅卡，有齊晒喎。但係如果你抽中個人，就會係一張透明卡。我哋下一樣點嘅係鮮蝦牛油果海苔包，我覺得呢個麻麻地，而且塊紫菜真係腍到好難咬爛。咁點呢一個呢，就會送插牌，一共有成20款。不過呢啲所謂嘅插牌呢，其實就只係一啲紙仔過咗膠，冇乜收藏價值。最後點埋呢一個士多啤梨雲石白朱古力慕斯蛋糕，呢個蛋糕酸酸甜甜，都幾開胃，而且佢 mousse 嘅口感呢，食落口唔會有種好 heavy、
好滯嘅感覺。點呢一個呢，就會送阿加力鎖匙扣，一共16款。我對呢個係最有興趣。我哋今次就抽中咗影山烏鴉，好可愛，好搞笑。好啦，今次呢條片呢就嚟到呢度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因為啲印花就嚟到期，所以我哋就一次過換晒啲嘢佢啦。好啦，拜拜。